慈悲仁愛嘅天父上帝，我哋感謝讚美你，因為你按照你嘅形象樣式創造我哋，你係聖潔、公義又真實嘅，因此我哋要學習效法，按照你嘅樣式去過生活。喺現今嘅世界，科技進步，好多人利用人工智能嗰啲嘅科技，做出虛假嘅資料同埋事情。我哋必須要警醒，棄絕謊言，對身邊嘅人要講誠實嘅話。喺你嘅國度裏，人同人之間都好似肢體，要互相照顧、愛惜，因天父你愛我。